咁嚟緊咧，一陣間咧，間咧，我哋就會我哋就會主要會主要會講呢個講呢個輔輔助助夾具夾具啦，啦，同埋同埋點點樣利用 樣利用 3D3D 打打印。印嘅夾具嘅。咁咁之後咧，之後咧就就會去講下有咩方法去整呢個 3D 夾具啦，同埋一啲常用嘅加工嘅一啲工具或者固定裝置咁樣嘅。咁之後咧就會再分享下呢個成功嘅案例啦咁樣嘅。咁之後咧就會再介紹翻呢個Formlab 近期咧新推出嘅一啲新產品啦、新嘅功能啦咁樣。咁開始之前就先介紹一下 Formlab 先啦。咁 Formlab 咧就係一個國際一個企業啦。咁佢主要嘅廠咧都喺歐美嗰邊嘅。咁所以啲材料啊、產品啊，基本上都喺歐美嗰邊製造嘅。咁佢有十幾年歷史啦，由 Form One 去到依家Form Four 啦。咁 Form Four L、BL 都有啦。咁通常燒行啊、CNC 用到呢個輔助工具或者輔助嘅固定裝置咧嘅機會都幾多下喎。咁輔助夾具啊，同埋呢個固定裝置咧，咁係基本上佢有咩重要性咧？咁咧我就喺呢個問過AI 啦，咁就佢就有呢幾方面嘅一啲point 嘅。咁就係一個固定嘅裝置啦，顧名思義都係，同埋佢可以增加一啲精度啦，令到你去做一樣嘢嘅一致性係高咗啦，同埋你可以靈活咁去運用嗰、個夾具嘅，咁就係、同埋佢係主要係增加你嘅生產效率啦，減少嗰個人為錯誤啦，咁令到你係唔會歪咗啊，或者係誒誒甩咗啊咁樣。咁咧睇到例如圖中咁樣，呢個燒焊咁啊，咁可以見到有啲夾具咧，除咗一啲即係一個好夾得好實嘅嘢，其實都可有機會係一啲好土爆製造嘅嘢。咁喺 3D 編嘅輔助夾具方面咧，咁佢咧本身都有啲優勢嘅。咁首先係降低成本啦，咁佢咧主要就係避免一啲好高額嘅前期嗰啲工具嘅投資啊。咁就例如唔使開模啦，佢本身同埋佢唔需要一個好多嘅人力去做一個勞動成本嘅。咁之後咧，更快嘅周轉時間。咁通常咧，3D 編嘅一個編嘅速度咧，都係大概一日之內可以做到㗎啦，基本上。咁你尤其是佢係一個數位嘅技術啦，咁係精準度啊、品質啊都比較係可以 keep 到嘅。咁喺你可以提早諗點樣整啦，例如用最直接嘅方法咧去固定去行嗰條路，咁咧就可以藉此令到你嘅生產加快咗。咁另外咧，佢替代嘅方法都簡單嘅，係啦。另外設計自由方面咧，咁 Philippines 咧，咁喺呢個製造複雜嘅即係有唔同嘅形狀啊，或者係一啲係客製化嘅一啲製造啊，咁都比較有優勢嘅。咁之後喺靈活製造方面啦，咁其實 3D 編咧都有一個好高嘅靈活性啦。首先係 design freedom 啦，同埋佢係一個可以輕鬆去創建到一個job 啊，同埋容易啲修改啊嘅一個方式嚟嘅。咁你基本上你只要識得用佢嘅輸入軟件啦，咁樣就可以即刻進行呢個 3D 編㗎啦。咁就對比翻CNC 啊，
要入程式咧，就會係可能喺個培訓方面咧就會係更加簡單。咁喺另外就係咧，佢係嗰個一啲好好用嘅啲工具啦，例如整爛咗啊，或者跌爛咗啊，會好難配喎，有啲可能係。咁一啲好好用嘅零件咧，都有機會係嚟自 3D Print 嘅其實。咁或者咧，如果你用 3D Print 咧，咁就可以即刻整翻個啦，咁就唔使去再去上網揾啦，同埋會係可以喺一日之內可以做到你想要嘅一個零件。咁之後精度方面咧，同埋重複性方面咧，佢都其實係係一個優勢嚟嘅。咁另外咧，你嘅 design 咧都可以更加一個符合呢個人體工學嘅。咁例如可以做一個係更加容易操作嘅一個夾具啦，或者係工具啦。咁令到操作員嘅舒適度咧，同埋個機器嘅壽命咧都可以延長嘅。咁頭先講到 3D Print 都幾多優勢喎，咁其實 3D Print 嘅工具咧係可唔可以取代呢個金屬工具咧？咁其實咧對比翻傳統工藝嚟講咧，3D Print 咧就可以代替一啲係比較特定嘅工作嘅，咁但係咧就唔會講取代嘅喎。咁點解咧？咁其實咧，大家有做開嘅話咧，都知道傳統工藝例如 CNC 或者係塞納鑄，咁佢哋咧係一啲即係產量方面咧都比較可以做到好大而有高品質啦，同埋個效率都好好嘅。咁之但係咧喺同一件物件上邊咧，例如一啲小批量生產啊，一啲好特製、好特殊嘅一啲零件啊，又或者就係要好少嘅零件啊，咁喺 3D Print 嗰個輔助方面嘅優勢咧就會突出咗出嚟啦。咁尤其是喺依家嘅一個係依家開始興 AI 啦、智能啦，咁喺個時代咧，你係值得擁有一個更加直接嘅工作過程嘅，同埋一個更有準備嘅流程體驗嘅。咁喺 3D 打印方面係有咩最常用嘅咧？即係比較常用嘅一啲類型啦。咁就係一啲首先第一個啦，就係一個係好似嗰個要夾嘅工件嗰個形狀啦，咁就係可以夾得係密實啲嘅咁樣，甚至乎係配合翻個部件嘅獨特嘅一個圖形結構嘅可以。咁之後咧就係一個一啲對準位置嘅一啲固定裝置啦。咁呢啲固定裝置咧，通常咧就唔使好大嘅，係啦，咁就細細地咧，咁都其實幾適合呢個 3D printing 嘅。咁佢嘅準確性同埋一個重複性咧都幾高嘅喺 3D printing 嚟講，所以都可以應用到喺呢個功能上。咁之後咧就係一啲保護裝置啦，咁例如一啲係要遮住佢啊，或者燒焊嗰陣時唔想整污糟佢啊嗰啲位置咧，咁都可以用到呢個3D Print 嘅技術嘅。尤其是一啲係比較獨特嘅一啲形狀。咁之後咧，佢咧其實 3D Print 出嚟嘅嘢咧，除咗可以做固定啊、夾具啊，咁都可以做一個測量嘅裝置。咁就係編咗一嚿嘢出嚟啦，咁你可以將個工件擺翻入去度翻，直次度翻，究竟係咪真係啱嗰個 size 咁樣？咁之後咧，啲機械一啲部件啦，一啲係可能係連接啊，一啲支架方面啊。咁之後咧就係一啲係輔助工具啦。咁呢啲輔助工具咧，通常就係需要一啲比較獨特嘅一啲
function 嘅。咁就例如係一啲防靜電啦，又或者係一啲阻燃啊嘅一啲物料咁樣。咁喺 3D Print 咧都依家越嚟越多材料啦，咁就基本上都可以揾到呢啲係適合嘅材料。咁喺呢個3D Formlab 嚟講咧，我哋主要有兩個嘅3D 打印技術嘅。咁第一個就係 SLA 啦，咁就係一個粉末嘅激光燒結。咁另外一個咧大眾啲嘅一個就係 SLA，就係光固化嘅一個技術嚟嘅。咁最新一代咧，Form 4咧就係最新出㗎啦。咁喺工作流程方面咧，咁其實咧佢哋都係主要係畫啦、scan 啦，之後掉入去一個我哋嘅軟件度叫 Preform， 去整一啲角度或者同埋 support 擺位咁樣。咁之後咧就可以掉入去呢個編態度編㗎啦。咁編完之後咧，咁都會做翻少少嘅 finishing 喎。咁喺 SLA 方面咧，就係呢個洗乾淨啦，之後攞去照 UV 啦咁樣，咁就可以去用啦，同埋去上機咁樣。咁 SLS 方面咧，都係做少少除粉之後就可以去一個使用咁樣嘅。咁喺案例嚟講咧，咁我哋都揾咗兩個啦，今日揾咗兩個案例嘅，咁俾大家可以參考一下嘅。咁首先係依個案例啦，咁就係一個係主要負責一個生產鋼啊、不鏽鋼啊，一啲係嗰啲燒焊嘅產品咁樣嘅。咁佢係都有一啲係做噴 coating 啊，或者係金屬板，甚至乎係機械人焊接嘅一啲技術嘅。咁佢依間公司咧，咁佢係冇用 3D Print 之前咧，咁佢就係主要用有兩個方式嘅，就係金屬板組裝啦，同埋一個 CNC 加工去製造一個夾具同埋固定裝置。咁喺金屬板嚟講咧，咁佢係簡單啲嚟嘅。咁就係顧名思義，佢係你有一塊板，咁就咬翻適合嘅角度啦，或者組裝埋一齊啦，咁樣就可以做到你嘅一個固定裝置或者夾具咁樣嘅。咁呢個方法咧係比較平啦，但係佢嘅準確度咧就唔係幾高嘅。如果用 CNC 嚟整嘅話咧，咁咧佢嘅品質咧就會好高嘅，即係比較靚仔啦。咁但係咧，佢咧就可能需要咧編排一啲時間去做啦，又或者佢係嘅CNC 嘅會有一個成本出咗嚟嘅。咁嘅話咧，咁佢哋咧就會可能咧令到佢哋可能需要更多嘅做唔到一啲比較要周轉快嘅一啲中小型訂單咁樣嘅。咁佢哋咧為咗解決呢個差距或者問題咧，咁佢哋咧就係用咗 Form 3L 嘅一個大型嘅列印機，即係 3D printer 咁樣。咁佢咧就可以用一日之內就做印出一個又精確又堅固嘅夾具同埋固定裝置啦。咁成本方面咧都減少咗好多。咁佢哋最主要用嘅例如一個分享啦，就係佢哋用 3D Print 去做一個係燒焊嘅夾具啦。咁佢用嘅物料咧就係呢個Rigid 10K 啦，呢個 resin 嘅。咁呢個10K 嘅 resin 咧，佢就係Formlab 係最硬嘅一個物料之一啦，同埋佢嘅受熱嘅溫度可以去到高達238度嘅。咁佢用咗 3D Print 同埋呢隻物料之後咧，咁令到佢嘅夾具咧可以進行更多、更複雜嘅一個幾何形狀啦。入邊同時有啲係唔同嘅特徵啦，可以做到。另外佢嘅精確度咧、複雜度咧
都可以即係好好啦咁樣。尤其是佢表面嘅一個光滑程度咧，咁都係比較適合做一個夾具嘅。咁我用咗呢個夾具咧，咁佢哋咧就可以，佢呢個夾具咧就可以淨係半日之內，基本上都係生產到出嚟啦。咁佢嘅價錢咧係甚至乎係減少咗好多1/10咁樣啦。咁呢個咧就係佢哋認為燒焊嘅一個用途啦。咁佢係 3D Print 之前咧，咁佢咧無論設計同埋加工呢個夾具嘅時間咧，基本上咧就係都係相同嘅。咁點解咧？因為咧就係要做呢個模啊嗰啲咧，基本上咧你做一個又係咁多時間，做10個基本上都係咁多時間啦。咁唔理你嘅接嘅訂單生產嘅量啦，咁基本上你都需要做一個嘅。咁另外咧，就算你用最幾大啦，同埋幾細啦，咁都係要用夾具嘅。咁所以咧，佢哋咧就考慮咗呢個3D Print 嘅方案啦。咁你對比翻 CNC 嘅話咧，喺佢嗰邊咧，美國嗰邊啦，咁就係個成本咧會高好多嘅。你見到價錢僅係一個CNC 嘅1/10啦，個時間咧都係減少咗好多，由數個月啦去到數天咁樣。咁當然如果喺香港或者係中國嘅話咧，咁 CNC 個成本或者時間咧可能會大幅減少好多啦。咁但係對比翻 3D Print，可能你半日就編到一個嘢出嚟咯喎。咁其實 3D Print 都有一個係比較好嘅優勢嘅。咁另外咧，見到咧圖片之中咧，呢隻物料啊可以承受佢嘅高溫之餘咧，咁佢咧即使去做一個幾千次嘅焊接咧，都可以繼續使用，並唔會影響佢嘅分順喎。咁點解咧？咁其實佢另外咧，佢都係一個即係顏色，即使變咗黑色咧，都可以繼續使用咁樣。咁啦，見到一個短片咁樣咧，咁佢點解可以做到咁樣咧？咁就係其實咧係因為咧，佢係唔需要直接去接觸個焊縫啦。咁基本上佢接觸嘅時間唔超過10秒嘅。咁所以咧，佢嘅即使受熱嘅溫度係238度咧，咁都係可以keep 住可以不斷咁焊接啦。咁呢個咧物料方面咧係一個好好嘅物料，可以睇到佢嘅出色性嘅。咁另外用呢隻物料嘅好處咧就係咧，佢唔會黐住啲污糟嘢，嗰啲焊屎咧唔會黐住嗰個嗰啲塑膠嗰啲表面啦。咁就所以清潔嘅時間咧，基本上係唔需要花費嘅。咁即使就算係有一啲係出現一啲損壞啊，咁基本上你係半日之後咧，咁你可以攞翻一個出嚟嘅，甚至乎你可以編定幾個出嚟去備用咁樣咯。咁其實喺香港嚟講咧，咁都係有一啲係研發咧，就係一啲係例如一個機械人焊接啊、自動化嘅一啲焊接系統啊。咁其實喺呢啲系統方面咧，一個 3D Print 嘅夾具咧，都比較係迎合到佢哋嘅需要嘅喎。咁所以咧喺呢個燒焊方面咧，個發展空間喺香港啊或者中國啊都比較十分之大。好啦，咁另外之後咧，第二個案例啦，咁呢個就係佢呢個案例咧 ，TFA 咧就係主要係專注喺呢個電子渦輪等等嘅領域嘅一啲客啦，咁就提供一啲係自動化快速生產啊，即係例如 CNC 啊咁樣嘅一啲service 俾佢哋嘅。咁佢哋由CNC 加工、車床、激光切割啊、鈑金成型，佢哋基本上都會做到嘅。咁喺3D 列印方面咧，咁佢哋用 3D 之前咧，通常咧就會用一啲係可以更換嘅一啲夾頭啦，
或者係一啲係可以加工嘅夾頭嘅。咁佢哋材料基本上通常都係一啲軟鋼啦、鋁啦，甚至乎尼龍啦咁樣嘅。咁令到佢哋係可以做到一啲唔同嘅一啲 product 嘅一啲 CNC 程序咁樣咯。咁其實佢哋咧都係用咗之後咧，佢哋都覺得咧工作嗰方面咧都完成嘅快咗啦，唔使太花心思去思考喎。點解咧？咁尤其是係啲 CNC 嗰啲係刀路啊、一啲程式啊，佢哋唔使太過多嘅一啲處理咁樣。咁你用個 3D 編咧，咁你掉個檔案入去，咁你就編到出嚟咁樣。咁佢哋依個案例咧就用喺依個 CNC tuning 啦。咁佢就係用咗 SLS 嘅技術嘅 Field Series 咁樣，用咗 Nylon 12嘅一個粉。咁佢用咗之後咧，咁佢就依個有咩好處咧？咁就係佢都係可以整到一啲比較唔同嘅形狀啦，一啲複雜少少嘅特徵啦咁樣嘅。咁另外咧，呢隻 Nylon 12咧，佢嘅耐化學性咧比較好嘅，又唔驚腐蝕啊，又唔驚係浸水啊、發大啊，就或者係爛咗啊咁樣嘅。咁另外呢隻物料都可以支持一啲物理性嘅機加工喎。咁佢換咗呢個 3D 編之後咧，咁當然佢成本方面咧都慳咗好多啦。佢無論做邊隻咩套裝咩頭，基本上大小都差唔多啦。咁就係大概係$7左右嘅，佢哋就。咁佢係用 3D 編之前咧，咁佢哋嗰個夾頭咧，基本上都係個價格維持喺幾百美元啊。咁如果可能喺香港或者大陸嘅話咧，可能係就幾千蚊到啊咁樣。咁如果另外咧，佢哋要整呢個特製頭咧，咁要再做 CNC 啦，佢哋本身咁就係可能都花費咗一啲時間出去。咁喺呢個案例嚟講咧，咁喺 CNC 加工方面咧，同埋 3D 編咧，咁慳咗大概係都起碼10分一㗎，係啦。咁個時間由3週咧去到1日咁樣。咁 SLS 呢個列印咧，就佢係比較叻做一啲係啲夾頭啦，同埋佢係可以做量多少少嘅一個係生產咁樣嘅。咁雖然佢係一啲消耗嘅一啲零件啦，可能用一個 job 就唔用咁樣啦。咁但係佢一個零件咧都可以承受到好多個轉啦，同埋甚至乎整個即係一個成個 job 可以由頭到尾用到尾咁樣嘅。咁所以喺生產方面咧，呢個都 SLS 咧佢同埋冇呢個 support 啦，咁就係比較啱佢哋用嘅。咁除此之外咧，佢哋除咗攞嚟做轉嘴之外咧，咁佢咧其實都可以做一啲其他嘅一啲輔助工具咁樣嘅。咁呢個佢哋除咗轉嘴之外，就做呢個組裝工具啦。佢哋就會諗到，咁好似呢個圖咁啦。咁佢哋就用呢個 Field 咧，Nylon 12就編咗一啲係客製化嘅一個組裝磁石嘅工具嘅。咁呢個如果佢喺用 3D 編之前咧，通常都係一啲佢哋嘅操作員去人手去逐個咁整啦。咁呢個咧係一啲係比較辛苦啦，甚至乎花時間啦，同埋對一啲健康質素有影響嘅一啲 job 嚟嘅。咁係佢哋為咗改善呢個情況咧，咁就係用咗 3D 編啦。咁令到個成本低咗，個人做得快咗，另外咧個健康嘅改善都係好咗咁樣。咁點解佢哋用 3D 編咧？就好似頭先所講嘅一個優勢，就係一個複合人體工學啦，係啦，同埋佢可以更加輕鬆咁快地去分離組裝咁樣。咁佢用 3D 編克服咗最困難嘅一個部分咯。
咁可以見到呢個係佢哋一個佢哋嗰間廠嘅一個website 咁樣啦，其中一頁咁樣嘅。咁佢哋其實係喺呢個生產業方面咧，佢除咗可以做到 CNC 一啲切割 laser 咁樣嘅機器咧，仲加入咗一個 3D print 嘅元素喎。咁其實當你有一部 3D printer 嘅情況咧，你除咗可以做到一啲自己嘅夾具啦，幫到自己嘅工作方面咧，咁同時都可以用嚟接觸啦，做其他令到你嘅生產線更加豐富嘅，製造能力更加高咁樣。咁你自然咧就會係多咗個選擇去俾啲買家咁樣啦，或者係使用者咁樣啦。咁之後咧，喺呢個頭先所分享嘅一啲案例咧，都體驗咗佢3D Print 喺夾具方面嘅一啲優勢或者係好處啦。咁其實喺近排嘅一啲都好興 AI 嘅情況之下啦，咁呢個智能生產線咧都係一個係比較可能比較多人去諗嘅一啲嘢嚟嘅。咁咧生產線咧基本上有好多條啦，例如設計、測試、製造、裝配、檢查咁樣。咁呢幾個咧都有機會其實係可以用到 3D printer 嘅。咁點解咧？咁其實咧佢一部機咧可以令到你嘅生產線轉型啦。咁尤其是我哋依家係數位時代啦，咁就需要一啲係比較數位嘅一個製造方法啦。咁令到你嘅程序咧係簡化咗好多嘅。咁另外咧 3D printer 咧其實唔係一個難用嘅文件啦。咁你喺培訓啊或者教佢哋 training 方面咧，都係比較簡單嘅。咁起碼對比翻下，例如一啲 CNC 啊，或者係一啲比較複雜嘅一啲係機器嘅程式操作啊，咁佢都係相對簡單。咁又係即係例如19、20世紀啦，咁其實全球化呢個趨勢咧，令到咧呢個產能升級啊，咁去到依家啦，22世紀啦，咁其實咧產品咧除咗係產能高之外，產品嘅多元化、多元性都好高啦。可以睇到其實市面上無論係邊個產品啦，佢嘅選擇咧同埋花款咧都多咗好多。咁點樣提升呢個競爭力咧？咁就需要可能喺由生產線嘅一個生產方面考慮啦，可能要喺傳統入邊走出嚟，由變做係一個數碼嘅轉型啦。咁樣嘅話咧，就可以增加你嘅持續發展啦，同埋可以係做一個轉型升級啊。咁其實呢個轉型升級咧，其實都係我見到都係一個香港政府比較係提倡嘅一個理念啦。咁例如一個喺HKPC 嗰邊咧，呢個香港有工業咧都好鼓勵呢個新型嘅工業化。咁另外喺關稅方面咧，都有機會可能有少少係可以有個好處。咁點解咧？咁其實係首先啦，你喺每一個生產線方面咧，你可以用 3D printer 咧去做一個輔助，甚至乎係替代咁樣嘅。咁你自己嘅自主權咧都會高咗嘅。尤其是喺 3D print 嗰度咧，佢有一個係比較特別嘅優勢，就係咧你可以一機就好多用途嘅，就係你可以由唔同嘅地方去 send 個 job 去個 printer 度啦，令到你可以喺唔同嘅地方做到一樣嘅嘢。咁有個例子就係啦，你可以喺我哋香港整好個 preform 啦，咁就可以。如果同時喺大陸或者美國兩邊都有一個機器嘅話，同時發送呢個job 啦，去兩部唔同嘅 printer 去進行一個printing。咁佢編完之後咧，雖然可能就要花少少時間去做一個後處理啦，咁但係做完之後咧，基本上佢哋兩邊都可以同步一齊處理，去睇到你嘅
prototype 啦，甚至乎 end use 咁樣嘅。咁呢個都係 3D Print 一個好大嘅優勢啦。咁嚟緊咧就先介紹下，可以睇下我哋 Form 4最新嘅一個係技術嘅。咁如果有用過 Form 3都知道咧，Form 4咧嘅時間咧係快咗好多嘅。佢另外咧一啲係新嘅一個技術，去分離一啲係剝離嘅。咁除咗呢個 Form 4之外咧，Resin 嘅一個技術之外咧，咁係SLS 嘅 Laser Sintering 嘅一個技術咧，用粉末嘅技術咧都係可以做到頭先有個安排。咁就係呢個 Fuse 1 Plus 啦。咁佢主要用嘅粉機咧，粉末嘅材料啦，去用激光燒結佢哋。咁之後咧拎出嚟就可以用好似尋寶咁樣啦，揾翻你需要嘅恐龍骨啦。咁樣去再除一啲粉咁樣清潔完，咁就可以進行一個 end user 或者係一個係 photo 都得嘅。咁另外佢其中一個特點就係一缸咧，就打一日咧就可以出到嚟㗎啦。咁一缸咧基本上如果你話細嘅件咧就可以幾百個，大嘅件可能幾個都可以做到咯。咁嘅產能咧都比較高嘅。好，咁之後咧，咁我哋可以講翻少少一啲 Formlab 近排出咗一啲咩新嘢啦。咁喺 Form 4方面咧，咁佢咧依家用新聽嘅話咧，咁佢可以直情一嘢落晒成支料，或者係個料就嚟冇咯喎，咁就可以撳呢個 function，就係成支料落埋嗰啲少佢，咁直接換一支新嘅插翻去，咁就唔驚係用下中途話要加料啊，或者唔夠料啊咁樣嘅。咁呢個就係方便一啲主要係Form 4啦，咁就因為佢呢個Form 4咧，基本上就好少有 job 打到過嘢，咁所以就係比較方便。咁另外咧，我哋咧嚟緊咧佢呢個就會出呢個 Form Q 啊第二代嘅喎。咁對比翻咧舊款嘅Q 咧，咁佢有48個 LED 啦，首先就個 power 比舊嗰個13個多啦。咁另外咧，佢嘅升溫速度咧都快好多喎。如果你用過原本舊本身第一代咧，就知道咧佢升溫嘅速度咧都係需要啲時間嘅。咁依家第二代咧就唔係啦，佢如果升到60度咧，基本上只需要60秒，咁即係1秒升1度咁樣，都幾快嘅喎。咁尤其是係佢優化咗一啲係例如一啲係工程物料啊，例如 TUF 啊、Durable 呢啲，佢有一個更加好嘅處理程序，令到佢哋嘅會變形啊，或者係彎曲機會咧都減少咗好多。咁普通嘅材料就60分鐘到啦。咁如果你話其他工程啊、醫學用嘅物料有冇改善咧？咁其實都有嘅。咁啦，見到圖中咁樣，例
由30分鐘變咗5分鐘咁樣。咁佢呢個係時間嘅控制咧，同埋呢個升溫嘅速度咧都好咗好多嘅。通常大概就快咗大概5倍到8倍度啦咁樣。咁你花嘅時間就會更加少啦。另外咧，佢嘅入邊嗰個體積都大咗。除咗呢部新嘅機器之外咧，咁就係物料方面咧都有少少新嘢嘅。咁就係呢隻 TOUGH T5嘅第二代啦，呢個就係。咁呢個第二代佢有咩好咧？咁其實咧，佢最主要咧係佢一個斷裂嘅機會咧細咗好多啦。咁同埋佢可以咧，而家可以做到呢個鑽孔啊、揼下螺絲啊。咁佢可以做到係例如 TOUGH 2000嘅一個function 啦，同時又保持到佢嘅彈力咁樣。咁喺一啲數據方面啦，咁佢都係有個對比嘅，係對比翻第一代好咗好多咁樣。例如佢冇咁易斷啦，係啦。咁同埋抗衝擊嘅能力咧都高咗咁樣嘅。咁其中一個我覺得最特別嘅咧，就係佢嘅抗 UV 嘅程度啊，咁都高咗好多咁樣。咁如果有用過 resin 都知道啦，佢哋係對 UV 嘅一個抗性咧，都係一直以嚟嘅一個比較大嘅抗性。咁佢呢隻物料咧喺抗 UV 方面咧係比其他 resin 係好咗啦，尤其是比第一代好咗嘅。咁即使係喺陽光下咧，佢嘅function咧都可以起碼即係有個保證咁樣啦。除咗同自己比較之外咧，咁佢係同其他出邊坊間嘅一啲係resin咧都有少少比較嘅。你可以見到咧，例如喺圖之中咧咁樣以呢個為例啦，呢個係一個比較出名嘅一個大牌子咁樣。咁佢啲 resin 都係主要用喺啲 DLP 嘅機器度，比較係物料嘅功能出色嘅一個牌子啦。咁你對比翻呢個最新呢個 TOUGH T5咧，佢都係唔輸蝕嘅，係啦，甚至乎有啲更加好添。咁所以咧，呢個 TOUGH T5嘅第二代咧，佢嚟緊嘅應用層面咧，都會越嚟越廣泛嘅。咁之後咧，佢喺配方方面咧，咁都有少少演算方面有少少唔同咗啦。例如擺嘅擺位多咗，會可以擺得更密啦。咁呢個係受惠嘅用戶喺Dental方面比較多嘅。咁另外咧，之前有留意開嘅話都知道咧，P-Form 咧佢有一個都出咗3個 function 啦，主要係可以做空心啦，可以做一個紋理啦，同埋加窿咁樣嘅。咁之後咧喺一啲係部機嗰啲少少firmware 方面咧，佢依家可以除咗英文之外，可以教翻自己嘅母語啦，可以係選擇開始多咗好多啦，係啦。好，咁喺呢個warranty plan 嗰方面咧，咁我哋個Formlab 都做得好好嘅。咁首先係以我哋嘅優勢嚟講咧，咁我哋有個 local support 啦，咁你可以透過一啲 email 啊，或者 WhatsApp 啊，甚至乎 WeChat 啊，都可以有個支援嘅。咁所以如果你哋係覺得係有個需要嘅幫助嘅，咁就係喺Formlab 呢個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好，咁今日嘅分享
都差唔多啦。咁如果有興趣知道更加多嘅資料呢，咁就可以係聯絡我哋啦，又或者揾翻相應嘅 sales 同事咁樣嘅。